開心啊？冇啊，掛住羅橋？掛住佢啫。咁只要我哋快手快腳做好晒啲嘢，契爺同醫院講聲，咁佢哋一定會快手啲啊嘛。到時羅橋做完手術好返啦，我哋咪可以一齊去陪佢咯。嗯。唉，掛住媽咪咧。嗱，咁你就要俾心機啲食藥，聽醫生同埋護士嘅話，咁就好快可以見到媽咪噶啦。知道。嗯。羅橋啊，哥哥同姐姐咧想同你傾下偈，問你幾條問題，可唔可以啊？係啊，羅橋，我哋有幾個問題想問下你㗎。羅橋，Rachel 姨姨，李小姐，今日咁早嘅？姑娘，我咪講過羅橋唔接受訪問嘅。羅橋佢始終都係乾豐國際慈善基金資助嘅病人，基金會好想透過羅橋可以幫忙對外宣傳一下。姑娘，我講多次，無論咩原因，羅橋唔接受訪問。李小姐，冇意思，但係你唔係佢嘅監護人。佢媽媽係我好朋友，我隨時可以代佢 call 律師嚟了解情況。李小姐，我都唔想搞大件事，我都係做嘢啫。基金會好重視羅橋，都係希望想幫手宣。